怎么样？对面几个人？目前只有一个，但是火力太猛，跟他拼了！怎么样？对面几个人？目前只有一个，但是火力太猛，跟他拼了！冇，我級命運交換機啦，只要一按你就可以變天才，考試唔會零分噶啦。阿拉望咁部機唔捉到咖喱魚蛋㗎？呢部係改寫命運法寶，冇魚蛋咁改變咗命運食㗎啦。不如一齊食碗魚蛋粉先啦。好啦，啱啱咧睇完嗰幾條咁勁嘅 AI 片，唔知大家有乜嘢嘅感覺啦？咁咧有幾條我都覺得幾好笑嘅，即係例如周星馳嗰一條啦，即係嗰度係應該係咪《逃學威龍》嘅，我唔係好清楚。咁但係你見到佢同阿陳奕迅一齊，因為周星馳好似冇同阿陳奕迅一齊拍過戲喎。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咧係好真啊，即係真係好真。咁有幾條片嗰個 sample 都好真啊。咁呢條片呢幾條 AI 片咧係嚟自 Seedance 2.0嘅。咁呢幾日咧喺成個互聯網啊，我諗如果你睇 Facebook 啊、睇 Thread 啊，都會見到好多新嘅 AI 片咧。都係用呢個 Seedance 2.0咧去創作嘅。咁咧而家咧就教大家喺香港係點樣用到呢個 Seedance 2.0。好啦，咁啊講解下先啦。Seedance 2.0咧就係字節跳動最新推出嘅 AI 生成視頻嘅模組啊。咁你當呢啲 AI 片咧有幾個門派啦 ，OpenAI 有 Sora，Google 就有呢個 Veo 啦，咁啊另外 Grok 有個 Grok Image 啦，咁咧。字節跳動咧就係 Seedance 啦，咁字節跳動即係咩啊？咪即係抖音啊、TikTok 啊嗰個平台咯。咁所以咧，佢唔係一個獨立嘅 app 嚟嘅，佢係 Seedance 2.0咧係擺晒落去字節跳動 ByteDance 裏邊嘅 app 上面嘅。咁但係咧有個好特別嘅玩法咧，就係嗱，字節跳動係一間中國大陸公司，咁佢今次出呢個 Seedance 2.0咧。係暫時嚟講啊嚇，喺呢一刻我拍片呢一刻喺外國嘅平台咧係用唔到嘅，所以話你喺互聯網上邊你見到咁多嘅 AI 片咧，其實應該係有95% 係中國大陸嗰啲 content creator 或者嗰啲影片製作嘅嗰啲製作人員咧做出嚟嘅，因為喺現時咧只可以喺字節跳動裏邊幾個嘅大陸平台咧係用到嘅，例如呢個積夢 AI 啦、小雲雀 App 啦，或者香港好多人用嘅豆包 App 啦。其實豆包 App 即係出咗幾日㗎啦嘛，呢個 Seedance 都係我拍片嗰陣時咧，今日先正咧喺香港可以用到。但係咧，我發覺我用過咧都係有少少問題嘅，咁啊再講啦，係啦。咁啊，截至到2026年2月啦，我而家拍片呢一架2026年嘅2月13號咧。其實真係得中國大陸平台用到嘅啫，即係因為字節跳動喺外國都有啲 app 噶嘛，有個 Dreamia 佢有個平台係我哋生成呢個圖片啦，生成呢個嘅 video 啦。咁喺外國佢就真係當外國 app 咁樣噶啦，咁你都可以課金俾佢嘅嚇，免費版咧就得好少都用嘅啫，你係要課金俾佢嘅，你俾錢佢咧先可以用到嘅。咁啊好得意嘅喎，外國版咧佢唔單止有呢個字節跳動嗰啲 Seedance，即係而家 Seedance 2.0，即係佢有1.0啦、1.5啦，即係除咗有佢哋自己官方模組之外咧，佢都可以用到 Sora 2嘅喎，你都可以用到 Veo 3嘅喎，即係話你喺佢個積夢AI 平台外國版嘅話咧，你係用到好多個 model 嘅。咁但係如果你用中國大陸版咧，就冇得佢哋嘅啫。Anyway 唔緊要，總之而家 at this moment 我拍片嗰陣時咧，喺外國係用唔到嘅。咁於是乎呢啲係你即係我上網啦，我去 Thread 啊或者用 X 啊嗰度咧，見到好多外國人都 po 一啲 Seedance 2.0出嚟做嘅片咧，其實都唔關我哋事，因為外國人真係好難用到。咁但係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係咪啊？即係好笑啊！喺香港點解咧？你用 OpenAI 就連 VPN，基本上佢又唔係官方俾你用得到，但係你都可以又申請得到。嗱，你都係啦。呢度嗰站嘅小雲雀 App 啊、積夢 AI 咧，基本上咧你冇乜橋咧，係香港人都申請唔到嘅。咁但係咧，你都有辦法申請到啊，所以睇下你點樣用嘅啫。咁因為香港係近中國大陸啦，咁變咗你喺香港咧申請即係呢啲積夢 app 啊、小雲雀 app 咧就比較容易啲嘅。咁之後教你點樣做。好啦，呢個 Seedance 2.0咧就喺2月7號公佈啦，咁俾中國大陸嗰啲嘅積夢平台嗰個會員嚟率先試玩啦。咁開始有啲片段出嚟啦。2月9號咧就開始爆發啦！哇，越嚟越多 AI 片啦，都係用呢個 Seedance 2.0做出嚟嘅。咁我都係前2日咧先正去試玩嘅啫。咁去到今日啦，2月13號啦，已經正式登錄咗豆包 app 啦。豆包 app 咧呢個 app 咧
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大家可能睇香港嗰啲 content creator 講呢個 AI 多數都係講 Google Gemini 啊、ChatGPT 啊。其實如果大家你去啊，無論香港嘅 App Store 又好 ，Google Play Store 都好咧，其實豆包個 app 咧係喺 productivity 啊，即係放啲 AI app 嗰個位嗰度咧係擺得好前嘅，即係好多香港人係用緊嘅。你亦都係今日開始咧，佢就你可以個豆包 app 嗰度咧，嗰度就用到噶啦。咁但係我就試過好似有少少問題。好啦，咁呢個 Seedance 2就有3大功能啦：雙分支架構、原生多模態、自動運鏡。嗱，我用人話講俾大家聽啦。雙分差架構咧，即係解決咗聲畫同步嘅功能啊！即係話你見到啲片，啲人識講嘢，而佢講嘢個嘴型咧係夾嘅，即係唔會好似講完嘢之後啲嘴型又唔夾嘅咁樣。嗱，呢個講咗少少，呢套嘢會喺香港好 hit 嘅。點解咧？因為我自己試玩過程，我發覺 Seedance 2.0咧係處理到廣東話嘅，個效果都係好好嘅，即係嗰啲聲音咧都係似嘅。咁當然，如果呢個對白係好長咧，佢都會講到錯錯地嘅。但係如果同呢個 OpenAI 個 Sora 2去比較，同呢個 Google Veo 3.1去比較嘅話咧，佢嘅廣東話係叫做最好過噶啦。咁我哋香港人做片就做廣東話片啦。如果佢廣東話講得唔好嘅，突然間有個錯字爆出嚟嘅，你都知嗰度 AI 片啦。咁你做 AI 片都想做得比較真噶嘛？咁你 Seedance 2.0咧係真係做得幾好嘅。另外咧就係個多模態啦，原生多模態。咁即係話你見到佢最簡單咧就係你可以上傳9張圖、3段影片、3個音訊，係俾佢做參考啊。咁即係話嗱，你見到咧，譬如話你片頭見到嗰啲 AI 片咧，你會發覺咦？又有真實嘅加通啦，又有周星馳啦，又有陳奕迅啦，咁點樣放上去㗎？嗱，唔係打個字落去啊，係你要 upload 張相俾佢，upload 條片俾佢，咁佢就會自動學習㗎啦。呢樣嘢先正犀利啊嘛。咁自動運鏡咧就係咩咧？嗱，我之前咧有條片咧係介紹過另外一個 AI 做片工具，嗰個叫做 One 啊嘛，係咪？大家可以 click 翻右上角去睇翻。咁咧其實 One 咧佢都可以有自動運鏡個功能嘅。咁但係咧基本上咧係你係要話翻俾佢聽啦。咁佢自動運鏡就真係即係如果你咁比較嘅話咧，應該係 Seedance 嗰個做得最好。即係話你好簡單俾一啲你諗到嘅 idea 俾指令俾佢，佢係會自己去做運鏡嘅，即係分鏡啊意思，即係話一條10秒鐘嘅片，可能佢已經有幾個場景，而幾個場景咧個接駁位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呢個叫自動運鏡啦。咁呢啲3大核心技術咧，就令到 Seedance 2.0個出到嚟嘅 AI 片咧就非常之真。真有幾個部分咧，就係個運鏡啦，嗰個對白係對嘴啦，同埋如果你俾啲片佢，俾啲相佢咧，佢係的確可以係跟翻張相，跟翻啲片，係幫你 remix 埋出嚟，係做一條真嘅影片出嚟嘅。或者 AI 片啦，唔係真片啦，係扮到好真嘅 AI 片。咁另外佢就話可以60秒就生成一條10秒嘅相啦，或影片啦，可以做到2K 輸出啦。咁啊90% 生成功率啦。但係我呢幾日用咧，你想60秒生成一條15秒嘅片？妄想啦，因為而家真係實在太多人用啦。我琴日試過玩下，做咗條片啊，等咗半日啦，即係你要有耐性咯。如果而家你喺呢條片喺個2月頭你睇到呢片嘅話，即係慢慢等下，好快玩一條片半個鐘。好啦，有咩熱門題材咧？嗱，你見到咧張相嗰度咧，就見到陳奕迅，見到周星馳啊，呢個真係好經典嘅。其實因為佢哋兩個，我冇記錯係冇一齊拍過電影，即係《逃學威龍》嗰個時期喎。咁但係你發覺佢兩個可以夾埋一齊睇嘅。咁啊，另外一啲就係嗰啲邵氏電影風格，龍珠打鬥，但係又加咗邵氏電影以前嗰啲武俠片，咁啊好好笑啦。咁啊 crossover 啦，周星馳電影啦，同唔同年代嘅即係嘅明星合作啦。我見過一條係同 Lady Gaga 一齊添啊。周星馳點會同 Lady Gaga 一齊合作啊？咁另外亦都有好多廣告片啦，有好多嘅漫畫片啊都見到嘅。咁我睇翻呢條片最頭嗰度咧，就 show 俾大家睇過噶啦。咁但係咧，佢亦都有好大嘅安全同埋版權嘅隱憂嘅。當呢個 Seedance 2.0出咗之後咧，中國大陸有一個好出名嘅 YouTuber 叫做阿 Tim 潘天雄，佢個 channel 叫做影視颱風。咁啊，除咗喺大陸拍廣告片之外咧，亦都有好多嘅評測啦。最出名嘅就係佢對 iPhone 嘅評測啦。佢啲片係非常之 pro 啦，你睇到好似電視嘅製作咁樣啦。咁啊，佢每年咧都會去訪問 Tim Cook 嘅，
即係蘋果個 Tim Cook 都好願意接受佢訪問嘅。咁你知啦，阿 Tim Cook 咧就好重視中國大陸市場嘅，咁佢都要揾翻中國大陸嘅 content creator 俾佢做訪問噶嘛，揾個中國大陸嘅 YouTuber 俾佢做訪問噶嘛。喂，佢大陸人嘅喎，點解有 YouTube channel 嘅？因為佢去過外國讀書，所以佢條 channel 咧喺美國註冊嘅，即係你當佢美國壞嚟死，翻大陸噶啦。anyway 唔緊要，總之 Tim Cook 就好中意俾佢做訪問。咁但係其實佢啲訪問好睇嘅，同埋啲製作都好好嘅。咁咧佢就對呢個 Sit-Dan 2.0咧，佢個 comment 就係好驚。點解咧？因為佢試過將自己張相啊放上去之後咧，就發覺咧冇俾聲佢喎，發覺咧。喺字節跳動，因為你知啦，佢中國大陸拍片啊，咁佢用佢嗰啲片一定放上即係放過上去抖音噶啦。其實已經係立咗佢噶啦，因為佢紅啊嘛，佢好出名嘅 YouTuber 或者好出名嘅 content creator 嚟噶嘛，所以你基本上你放一佢嘅肉照上去啊，佢已經係認到呢個就係阿 Tim，跟住之後咧就已經可以生成一啲影片係非常之真嘅，非常之真嘅，咁啊大鑊啦！即係話以後人人都可以用呢個 Sit-Dan 2.0咧去做 deepfake 噶咯喎，咁咧亦都因為呢個投訴啦，所以字節跳動咧係即刻停止咗再上傳有真人樣嘅圖片做參考噶啦。所以你而家見到嗰啲咩周星馳搭陳奕迅嗰啲咧，基本上你都好難揾到噶啦，因為你要做到咁勁嘅咧嘅影片啊，你都一定要 upload 咗周星馳個樣上去噶嘛。咁基本上而家佢就唔俾噶啦。咁但係幾時開翻咧？幾時開翻咧？真係唔知。好啦，喺香港點樣用到嘅咧？咁有幾個方法嘅。其實最直接咧就 download 呢個豆包 app。咁啊豆包 app 咧非常之簡單。你無論你係用香港版嘅 Google、Android 手機啦，用香港版嘅 iPhone 啦，用香港版嘅 App Store 啦，用香港版嘅 Google Play Store 啦，你都可以 download 到呢個豆包 app 嘅。咁啊點登記啊？好簡單嘅啫，用香港電話號碼就得噶啦，唔使實名認證。同呢個抖音唔同啊，抖音冇辦法。之後再講。咁就可以咧登記到呢個豆包 app 噶啦。咁咧豆包 app 咧佢裏邊咧有叫 AI 創作嘅。咁你揀影片啦，咁佢裏邊有冇2.0 model 咧？就係呢個 Sit-Dan 2.0有聲影片啦。咁你揀呢個咧就可以噶啦。嗱，香港人用豆包 app 咧，每日可以生成10條10秒鐘 Sit-Dan 2.0嘅影片嘅。哇，10條都好夠玩啦。咁我而家想做多啲得唔得啊？唔得，因為豆包 app 喺香港咧就冇課金嘅，即係總之你一個普通嘅用家咧，你用豆包 app 就得噶啦。不過我今日你見我都有圖片 cap 到出嚟㗎，咁即係我用到啦。咁但係我發覺咧係仲未正到，我唔知點解，可能真係太多人用啦。我揀咗 Sit-Dan 2.0之後咧，佢係唔會睬我嘅，所以冇正到。咁可能要等多幾日啦。咁我增加呢條視頻之後完咗咧，我就會有個 step by step 咧係即時話俾你聽點樣登記呢個豆包 app 嘅。咁另外咧就係登記一個積木 AI 啦。嗱，積木 AI 就麻煩好多，因為中國大陸版咧要乜嘢咧？第一你要有一個抖音嘅 account， 記住抖音唔係 TikTok，因為香港係用唔到 TikTok 噶嘛。咁你只可以登記抖音嘅啫。咁但係登記抖音係好麻煩嘅，點解咧？我琴日已經試過噶啦。我用一個新嘅香港電話號碼去登記抖音咧，佢要你做即係好似香港啲儲值卡登記咁，要做實名喎。實名都唔緊要，我俾你影埋我張回鄉證又有乜嘢問題啫？但係佢人面辨識喎，哇咁鬼，我梗係唔會登記啦。但係因為我個抖音 account 咧係幾年前登記，我都唔記得咗幾年前我有冇俾佢做人面辨識。總之我係有嘅。咁總之你要用到呢個積木 AI 咧，你係要有呢個抖音戶口啦。咁如果你冇嘅話咧，你就用實名認證啦，都幾麻煩啊。好啦，咁另外咧你有抖音戶口之後咧，就可以入到去積木 AI 啦。咁但係咧，佢每日咧，佢送個點數俾你咧，基本上每一日做1條片嘅啫，1至2條嘅啫。咁另外會好慢喎，因為你免費仔喎。我琴日做一條咧，就等咗個半日，即係得啖笑。咁但係咧，我都有課金嘅到最尾啦。佢有2個課金方法嘅，一個咧就係月費或者年費。咁其實好平嘅啫。如果你月費咧就應該大概70蚊港幣左右啦，但係我又唔想啦，我就買點數嘅。好啦，咁我諗住俾錢啦，咁佢寫住可以用支付寶俾錢啦，我發覺係唔得嘅，唔得。香港嘅支付寶係唔得嘅。咁點咧？嗱，其實咧我後尾咧就上網揾啦，見到一啲你見到張我個 PowerPoint 度寫嗰啲 KA 或者話 CN 嘅平台或者 KVIP 呢啲平台咧，你上到去
咁佢有得揀可以買呢個積木 AI 嘅。咁咧呢個平台咧就接受香港信用卡噶啦。咁你買咗之後咧，你就再同佢哋嘅客服聯絡，佢就會教你點樣充值噶啦。咁會貴啲嘅，因為佢會收手續費。咁收完之後咧，大概70蚊港紙左右啦。我就買咗500點嘅 token。咁但係你唔好以為500點好耐啊，好多啊，俾你聽啦。我琴日計過咧，大概做到11條片度啦。咁今日好啲，因為今日出咗個叫 Sit-Dan 2.0 Fast。咁我就扣少啲點數嘅，咁可能個質素就冇咁好啦。你當做多啲啦，即係總之你用70幾蚊嚟做到，即係你預每條片係大概5蚊至10蚊左右咯，都唔平噶。所以你問我，喂，我成日覺得大陸啲 AI 點賺錢啦？喂，做呢啲嘢真係賺錢啦，大佬！香港人你都夾硬要我都要課金俾佢，我都貢獻咗70蚊俾佢啊，我都要食小餐兩餸飯俾佢啊，去試下玩啊！好啦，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咁講完點樣去登記呢個積木 AI 啦。咁條片咧後邊咧亦都有啲，因為我要等嗰個豆包嗰條 video， 等咗之後咧，我就會將嗰個效果擺翻出嚟。咁但係如果想大家想知道點樣 step by step 可以登記到呢個豆包，或者係點樣用呢個積木 AI 咧，記得去 subscribe 我哋嘅 Patreon。咁我喺會嗰度成為我哋收費用戶咧，就會見得到呢個後續精華，係會教一步一步去話俾大家聽點樣用呢個積木 AI 大陸版，同埋呢個嘅用豆包去點樣去玩呢個片㗎啦。呢部係小米17 Ultra 2月底推出，大家要留意啦。呢部係小米17 Ultra 2月底會推出，大家要留意啦。